以前細個最中意新年或者大時大節，因為有得食有得玩。但唔知由幾時開始，呢張飯台變咗一個我最想俾逃避嘅戰場。尤其係當我見到我細佬，唉，哥，阿仔今次考試全級第一啦，我諗住帶佢去日本玩一次。全級第一？阿堅，聽唔聽到啊？佢喺度晒命啊！快話俾佢聽，日本好低級，話俾佢聽讀書無用，用你套高尚理論壓死佢。阿軒，你睇下細佬對鞋最新款噶，你呢？你連俾侄仔封利是都要諗過度過，你係廢物哥哥，你根本唔配坐喺呢度食飯。我好辛苦，就快就識啦，我一定要開口反擊。全級第一。其實而家個教育制度咁落後，攞第一都未必代表得啲乜啊！我見好多成功人士細個都係讀唔成書噶啦，太早俾佢去旅行，我驚佢會變得虛榮，心散晒。講完嗰一刻，我覺得自己贏咗，但望住小朋友嗰對受傷嘅眼，同埋媽咪尷尬嘅表情，做得好，你睇佢哋幾尷尬，你先係最清醒嗰個。阿軒，你真係好樣衰啊！你為咗自己個少少面子，連細路仔都踩。你睇下你，由頭到腳都係灰色嘅，你根本唔係想教人，你只係想人哋同你一樣唔開心。哥，其實你最近係咪壓力好大啊？如果有嘢要幫手，出聲啊！佢冇怪我，係嗰一刻真係覺得自己好肉酸啊！細佬，對唔住啊，我頭先講嘢語氣重咗。阿仔真係好咧，去旅行玩得開心啲。承認自己平凡並唔係認輸，真正嘅強大係當你喺巨人腳下依然有勇氣行好自己嘅每一步。訂閱我靈魂說明書，我哋一齊揾返出口啦！